大家好，咁啊嚟到營地啦。咁呢個營地咧就我哋今晚喺度瞓覺嘅地方嚟。一到夏天咧，就喺德國咧，其實可以喺營地嗰度過夜係最好嘅。咁有電啦，亦都有洗手間、有沖涼房啊。咁啊呢個地方就比較特別，就旅遊勝地莫塞爾河谷啦。就頭先我哋搭呢個遊船河嘅地方啊，咁你見到就坐落喺呢個莫塞爾河嘅沿岸啊。景色優美，咁嗰度咧就係一個城堡啦，就可以遠眺就可以見到個城堡，大家睇唔睇到嗰邊啊？咁喺呢個地方咧，就除咗有營地之外咧，佢都設施亦都係一應俱全嘅。咁呢度有餐館啦，咁我哋就order緊嘢食。咁嗰度咧就係一個 winery 嘅。就係可以有紅酒咧，因為呢度就係紅酒區啊，洋酒區非常著名。咁啊，個個人都嚟呢度一路露營一路飲紅酒嘅。